類似公園嗰啲咁嘅嘢咧，中式嗰啲嘢。佢有一隻咧嗰啲你係冇學中意啦嚇？玩你又玩唔到。你問人哋啊嘛，佢冇話喺呢度兩行冇你帶一杯我睇住。係啊，好細個啊！8蚊係好得佢啦，佢唔得嚟開錢㗎。你睇下你，好，我成個咁㗎你，我都走㗎啦。歡迎我哋攞多隨便睇下隨便揀下。我想買呢啲蘋果嚟就差貴啲啊！有賣乜得？呢個地我冇用咩？吸濕樹有幾樣係咯，有幾有？我而家幾個小米
kg，我哋抽食晒啲衫。我哋翻去翻一條路。可以。呢個可以拆到喎，唔想睇。呢個可以拆得甩㗎。邊個啊？呢個可以，不過15蚊。你上次買3蚊個綠嘅，重隻。上次嗰個藍色嘅。呢種分揀嗰啲唔使啦咦？大家上前一位你好。係，俾啲向前啦，同俾啲向前啦。
自己問呢個都有啊，係啊。喂，呢個太大，我呢個細細。我呢個38呢個就咁總結啦，我喺淘多都買咗5樣嘢，咁呢度加埋就229蚊。咁我已見有數據線，呢隻其實我屋企用緊嘅，喺淘寶買過，都比較粗，同埋3合1咯，5蚊雞。呢個啦，其實我今次買就係呢個嘅，呢個其實就係插喺車個煙斗架咧，可以睇翻車個細電嗰個電壓咯。咁當一個參考啦，同埋咧佢會掹2條線去，譬如話電話插電或者其他啦。咁呢個就係3腳1開3係啦，咁啊俾電話充電1開3有快充嘅。呢兩個啦，咁就係一個耳機啦，普通耳機啦。呢個咧就係頭戴式耳機 Lenovo 嘅，咁應該係真啦。如果假，我諗應該老細都俾人拉咗啦。總結啦，其實應該係平過淘寶或者同一價錢嘅。咁就算貴少少，換翻從我嘅立場嚟講，會見到個實物咧，就有啲專區啊，可以俾你試啊、成啊，同埋7日有壞包換咯，拎翻個包裝去分店。其實所以點解會越開越多咧？淘多多，咁我終於知道嗰個秘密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試下呢個啦，開箱加拼多多啲嘢係咪真係平又未必好，或者平嘅又未必唔一定係差。咁拆開咗先啦，可以見到幾大嚿嘅。呢個好似係膠喎，定係鐵咧？咁可以望到其實有個 Type-C 口啦，有個普通 USB 嘅口啦，跟住有2條 Type-C 同2.0，呢2條咧係可以掹出嚟。哎呀，我隻手掹唔到，可以掹出嚟咁咪係啦，掹出嚟，咁就可以方便插電或者其他用途咯。好，咁我掹翻舊嗰隻先。舊呢隻係啦，舊呢隻有我呢個係1開3嘅，佢有個唔好處咧，因為我問咗車 cam 咧，我有個海康威視嘅，原來車 cam 如果電壓唔夠咧，會自己斷錄㗎，所以我都好奇怪。咁而家你見我雖然得3有3個，但係插1個咯。好，掹咗佢先。好啦，跟住插翻呢個拼多多買嗰個啦。哎呀！好，插完咧嗱，可以見13.8W，即係有得細電，咁係一個正常個數字嚟嘅。咁呢嚿嘢當一個參考呢啲數字，好過估下咧。因為我個細電我換咗諗半年到啦，好似半年到啦。咁留意下咯，因為好過冇嘢參考咯。咁我哋試下其他嗰啲電得唔得先？咁而家朝早啦，其實朝早呢個瓦數同琴晚都分別唔大嘅。咁係咯，呢嚿嘢 OK 啦。